皆さん，如果你帶你嘅廣東阿媽去日本旅遊，你就會收穫一段好 magic 嘅旅程啊！其實我哋喺出發前就已經炒咗幾鑊大㗎啦。首先第一次咧，就因為我哋嘅訴求係非常之唔一樣嘅。大家可以先嚟聽下我方嘅訴求。第一係希望打卡似卡哇 Kuma 等 IP。第二唔好咁早起啦。第三唔好浪費啲時間去睇埋晒嗰啲無聊嘢啊、花花草草咁樣之類嗰啲嚇。第四唔想求其就食啲嘢，希望可以食好啲。跟住大家可以再嚟了解下我媽方嘅訴求。第一希望打卡姊妹介紹嘅景點。第二希望早起，最好係早啲返酒店。第三主題咧一定要自然風光，睇花草，最好咧就以櫻花為主嘅。第四要食好嘢、特色嘢，但係咧就唔可以食生肉。第五唔可以排隊，要舒服，可以去主題公園嘅，但係唔可以排隊，要舒服。咁所以基本上呢兩個訴求一拍埋一齊咧，係冇得解決嘅。最後我媽話佢可能呢世人得一次機會睇櫻花，所以我哋都係決定Sakura嘅時候去嘅。其實更重要嘅係因為我媽執意買咗個期間好貴嘅機票，廣州飛 Tokyo，兩個人大皮幾啊！大佬呢個價格可以飛歐洲噶啦。但係由於呢個機票咧係我媽贊助嘅，所以我覺得佢呢個機票買得非常好啊，真係非常好啊！跟住我訂酒店啦，咁但係喺櫻花季訂酒店咧，只有兩個問題，一係咧就係冇，一係就係貴。後邊都係頂硬上嘅，訂咗我媽嘅姊妹介紹嘅酒店。有一樣嘢我唔係好明嘅，就係我無論同我阿媽推幾多間酒店都好，佢永遠淨係會覺得佢姊妹介紹俾佢嗰間係正嘅啫。然後出發前呢，我哋又再炒咗一次大鑊。去日本旅遊啊，肯定帶空箱噶嘛，係咪啊？明智啊嘛，空箱係咪啊？叫我媽啲嘢多到呢，哇！佢仲要帶埋揾日本代購買嗰啲日本口罩去日本，哇！話防流感啊！結果呢，成個箱係滿噶。準備咗一段時間之後呢，我哋喺日嘅凌晨5點鐘呢，就帶住啲炸嘢出發啦。咁我哋下期再見啦，拜！